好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嚇，咁亦都開始錄緊嘅嚇呢刻。咁咧，我哋而家咧首先咧就將我哋今堂要用嘅所有嘢嚇啲資源啦，全部抌晒落去包括我哋嘅 image 啦，同埋有幾條嘅 sound check 啦，抌落去先嚇。係啦，咁啊頭先就擺喺桌面度啦，我哋係咪啊 ？image 就係呢幾隻，咁咧兩個 folder 直接拉落去就得㗎。image 咧同埋 sound 咧，直接拉落個 access 度，係啦。OK， 直接拉落去先，係啦。OK， 係嘛？好，拉落去 access 度，係啦。好啦，咁呢一刻咧，咁你見到啦，佢入咗嚟啦，係咪？好啦，咁啊，既然咧，因為我哋呢個 project 咧，呢個project template 咧係 3D 噶嘛，揀翻 2D 先，係啊，喺 3D 度做唔到 2D 嘅嘢噶嘛，大家都知道啦，做到都好麻煩啦嚇。好啦，跟住咧，我哋第一就要完成第一樣嘢啦，就係我哋要俾一個名佢，同埋學生證編號啊嘛，即係學生編號啊嘛。嚇，咁或者我哋做之前咧，做到個步驟先，就係咧令到我哋咧呢隻 Apps 咧變成 Android 嘅 Apps 啦，係咪？呢個 application 係 Android 啦，將佢轉去 Android 嘅 platform 度啦。啊，撳 file 啦，跟住 build settings 啦，係啦。大家應該做咗好多次啦，每個同學做㗎啦呢個。跟住揀 Android 啦 ，switch platform，咁佢會撈一陣嚇，撈翻晒所有 Android 嘅SDK 落嚟嘅。係啦，係啦，我哋做好晒啦，成功將我哋呢個 Apps 咧標落部 Android 手機度，先至開始做入面產生啲遊戲物件嗰個步驟。所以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咧，都係撳掣就 OK 㗎啦，就唔使任何 programming 嘅嘢嘅。到呢一刻啊，好嗱，而家就揀咗做 Android 啦。咁而家咧，我哋已經係一個 Android 嘅 project 啦嚇。好，咁我哋繼續落去，既然都去到呢一步，繼續落去 Player Setting 呢度，我哋撳落去 ，OK 嚇。跟住咧，你見到咧有個叫 Default Icon 咧，咁我哋咧就需要咧去翻 Image 度。你見到呢度，我乜都冇撳啊嘛。咁咧，我哋一開始咧，最頭個畫面咧，佢會 default 就喺 player 度啦。跟住咧，你見到咧有個叫 default icon 嘅。咁我哋揀 image 啦，嚇。好，我哋揀 image 啦嚇。如果你啲 item 太細嘅話，你將佢拉到最左手邊啊，以一個 list view 嘅形式顯示啦。咁我哋揀翻 icon 呢一個 image 拉落去，sorry， 係啊。icon 啦，拉落去 default icon 度，咁咧就完成咗第二個要求㗎啦。好，跟住我哋仲要做嘅，同學睇住，仲要做嘅喺 resolution 呢度，係啊，resolution and presentation 啦，跟住打開個箭嘴之後咧，跟住咧你碌落去咧，你會見到有個叫 orientation 嘅選項，係啦。好啦，跟住咧 default orientation 咧就係 auto rotation 嘅，即係話咧無論你個畫面你個畫面點樣轉左轉右咧，佢會跟住你個畫面轉嘅，打橫打戙都 auto 啊嘛，係咪？咁我哋將 auto rotation 咧就變成 portrait 啦嚇，咁咧佢就會 fix 咗你個 orientation 咧，永遠都係打戙，而且冇 upside down 嘅。咁所以咧而家咧就又完成咗另外一個要求啦，係啦。咁當然啦，呢一刻咧，我哋冇任何嘅模擬器嘅，呢一刻我哋冇任何嘅模擬器嘅呢度。咁我哋交叉咗去啦 ，set 個 project setting 嗰度咧已經搞掂咗啦。咁我而家要做啲乜嘢咧？就係咧頭先咧，我要大家 download 嘅咧就係有個叫BlueStack 嘅嘢啦。咁呢個就係模擬器啦，輕量版嘅模擬器啦。咁我哋安裝咗佢啦，好快嘅。
係好容易裝嘅啫，係啊 ，next 就 OK 噶啦，係。乜嘢？係呢4嚿嘢咧，你一定要下載去你個桌面度先做到㗎。呢4樣嘢咧要下載桌面嗰度先做到㗎。係啦，咁等佢安裝嘅過程咧，我哋要做啲咩咧？咁我哋當然啦，我哋亦都會將喺Unity 呢度呢個畫面啦。咁咧，我會轉翻去1920×1080嘅 portrait 啊，打動嘅，係啦，係啦，得唔得？係打動啦，總之要好。咁而家咧應該安裝完㗎啦，係啦，咁啊好靚嘅畫面啦。好啦，安裝咗之後咧，嗱，安裝咗之後咧，我要做2個動作。同學留意翻，我哋要做2個動作。第一個動作咧就係揀翻佢都要令到我哋模擬器都要打動啦。咁所以咧喺 display 呢度，咁咧我由 landscape 咧就變翻做 portrait 啦嚇，跟住就變翻做1080×1920啦嚇，得唔得？好，呢個第一個改變 ，save and change 咧，佢會 restart 你個模擬器1次。係啦，好，做完之後咧，仲要做多樣嘢，就係咧，我哋依然係揀翻 settings 啦，跟住咧，我哋去翻 advanced 度，跟住 enable 咗個 ADB，咁咧再 save change，跟住交叉咗佢，咁呢一刻咧，模擬器嘅設定咧就已經完成咗啦，係啦，模擬器嘅設定已經完成咗啦，係啦。好啦，咁咧，你而家咧就可以標隻 Apps 落去我哋呢個模擬器度嘅，但係咁咧標之前咧，大家要記得我要 delete 咗邊2條 key 先至可以標到㗎，都做咗好多次啦。邊2條啊 ？debug 係啦，咁我哋嚟咯，喺邊度咧？嗰2條 key 係喺邊度嘅咧？咁我哋係2條 key 咧，你應該去翻 C drive 啦，跟住去翻 users 啦。去翻我哋而家用緊嘅 user 就係 Lenovo user 啦，跟住 Android 啦，咁入面嘅呢2條 key 咁我俾埋嗰條 link 大家。嗱，如果咧喺自己部電腦度咧，可能你條 key 有唔同嘅喎，係啊 A1，好，咁啊因為錄緊我費事我個畫面移過呢邊先係啦，係啦。係啦，咁我就唔方便將個掟出嚟啦。咁我個 WhatsApp 嘅畫面就移去左手邊啦。好，咁就係呢2條 key，debug.keystore 同 debug.keystore.log。delete 咗佢。好 ，delete 完之後咧，跟住我哋而家試就 build and run 啦。或者你撳 Control B 啦。好，咁啊打翻個名啦 ，demo 咁樣算啦。自定義嘅啫。咁咧，我哋嘗試下做第一個步驟，可唔可以成功將我哋個 Apps 咧標落去？
咁第一次咧會慢好多嘅，你跟住落嚟標咧就會好快噶啦。係啊，咁你見到咧有 app icon 嘅呢度嚇，係啦，係有個廣告喺度添。呢個唔關事啊，呢個唔係我哋呢隻 apps 嘅嘢㗎嚇。係啦，呢個你見到啦，咪頭先我哋 set 咗 icon 咯，即係如果你標落 Android 手機咧，咁你就係呢個 icon 㗎啦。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個 apps 啦。當然我哋乜都冇做過啦。咁你試下頭先我哋 fix orientation 嗰個動作冇成唔成功？好簡單嘅啫。你咧就撳翻震下你部手機啦，搖下你部手機嚇，熄啦，你見到佢。咁咧，你發覺佢咧冇打橫，冇自動打橫打動咧，咁樣咧已經成功咗噶啦。或者你撳 shortcut 啦 ，Control Shift 加3啦，咁樣咧，你每一次搖佢咧，咁佢個畫面咧依然 fix 喺portrait 嘅話咧，咁已經成功咗頭先我哋嘅所有設定噶啦。係啦，係啦，咁呢個就總結下呢條片最主要係講啲乜嘢咧？就係令到固定我哋嘅畫面啦。首先當然係設置咗我哋 Android 嘅 platform 先啦，變成一個 Android 嘅 project 啦。咁第二就係固定咗個畫面啦，唔可以俾佢轉打橫打動啦，好自由咁。跟住第三樣嘢就 set 咗app icon 啦，咁同埋最尾一樣嘢就係安裝完個模擬器之後，點樣令到我哋喺 Unity 度成功直接撳 Build and Run 啦，就射個 project 落去我哋個模擬器度，係啦，就係咁樣4個好重要嘅嘢啦嚇，一開始係啦。